偉倫、李心凌，仲有趙君如，歡迎晒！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交個時間俾佢哋啦。首先同大家講幾句説話，打聲招呼先啦。我哋首先交俾導演，有請。多謝晒咁多位喺我哋《夜王》呢部戲都未正式上映嘅時候，已經咁踴躍嚟支持我哋，多謝晒，多謝晒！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啊嘛！係啊，首先好多謝大家啦，咁我好想做個調查，今日話大家睇得開心，會再睇多次嘅舉一舉手睇下啦。哇！多謝晒啊！你冇呃我喎！多謝晒，多謝晒。喺呢度恭喜大家啦！你哋係贏過99%嘅香港人，祝大家新年進步，萬事勝意，恭喜恭喜！咁啊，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夜王》呢個電影啦！如果大家覺得好睇嘅話咧，都可以叫下身邊嗰啲朋友一齊入嚟嘅，咁一齊感受呢個開心嘅氣氛咧，過個好年。Thank you。恭祝大家新一年好似夜王咁開開心心。夜夜新歌，越嚟越旺。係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ina，祝大家新年快樂，入戲院睇多啲戲，覺得好睇嘅就再睇，再睇，再睇，多謝。OK，thank you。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咧都有一個簡單嘅 Q&A 嘅時間啦。咁如果大家咧睇完呢套戲有啲感受想講出嚟俾我哋嘅導演同埋演員知，又或者有啲問題咧想問下佢哋嘅話咧，都歡迎大家等陣間鬥快舉手嘅。咁如果揀中你嘅話咧，仲會得到呢一個簽名嘅海報添嘅。OK， 好啦，咁啊大家準備你哋嘅手啦嚇，好似頭先子華神叫你哋會再睇嘅嗰個舉手喎咁咧，夠快啊 ！OK， 3聲咯喎，準備3、2、1 ，OK。我見到就係後邊黑色衫中間係啦，舉住相機，係啊係你啊，你又知咁犀利嘅，我交個咪俾你啦喎，好。我想問下阿土地同埋阿歡哥啦。係。阿歡哥，你咪掟咗麻雀落去。咁阿土地其實點樣可以啃得落？係啊，當時我都諗緊點解佢啃得落嘅咧？係啊。咁佢又真係啃得落。又要掟隻麻雀落去測試下。土地其實嗰個土地咧，唔係我哋香港本土嘅土地，係外星啊土星嘅土地。佢唔係地球人嚟㗎。喺套戲裏面你見到麻雀都啃得落，仲要唔覺喎。唔覺啊，即係其實我都唔知道。就係唔知咧，就係覺得係有啲味嘅，因為本身係嗰啲本身都係 whisky 嚟嘅，咁但係我就 feel 到好似有啲手汗味咁樣咯，即係可能好多人甩過嗰隻牌啦，唔知啊。嗱，大家知唔知嗰隻牌係乜嘢咧？唔記得，唔好睇出嚟啊！睇多次去揾清楚。係冇錯，好多寓意㗎，係啊，即係亂咁噏嘅。好多謝你嘅問題啊嚇，係啦，咁啊麻雀浸酒都可能係藥酒嘅一種嚟嘅。好嗱，咁啊第二題咯喎，咁啊大家咧鬥快舉手啦，希望揀到你啊！好，準備3、2、1 ，OK， 哇呢個上到天花板呢個哥哥，冇辦法啦你成個人彈起同人哋舉手嗰個速度係一樣，咁你一定係快啲㗎啦。好，俾個咪你先睇你有咩問題想問佢哋。各位好啊！咁首先呢套戲好睇啊，咁我睇咗5次㗎已經。嚇！有啲首映有啲我睇過，有啲包嗰啲。我想問咧就係因為都有啲場好多飲酒啦，咁有冇一啲場次真係飲醉咗，或者係因為飲醉嗰個特別 high 咁樣嘅一個場景咁樣？有㗎，有幾場可以飲啲嘅，因為就嚟收工嗰陣時咧就會飲少少。我記得有一場同阿 Mandy 啊，有一場好似同阿葵芳啊，咁佢葵芳梗係唔飲得啦，咁我就喺側邊講啦。生 cancer 係咪真㗎？咁自己希望佢講長啲嘅。當時我係咁樣，係。不過我可唔可以問一問點解你會睇5次？你覺得乜嘢令你值得睇5次啊？哦，好嘅好嘅，多謝，係，多謝你，即係唔關我哋事啦，淨係因為唔係我哋特別好，係佢只係支持一落，即係咁樣，都係好嘅，都好嘅，係呢啲
緊要啊！如果全香港嘅觀眾都係咁咧，我哋就冇死㗎啦，真係。冇錯，係多謝。多謝多謝。 Thank you，係歡迎仿效啊嚇！好咁啊，最後一條嘅問題啦，大家加油啦！好，準備3、2、1 ，OK。我係見到上邊嗰位白色衫嗰位哥哥，係啊，你手指公嗰個，哦，係啦。等一陣啊！咦，好，嚟交俾你。我係嚟睇心靈嘅。咦，我又係喎，真係啱啊，大家。好嘢我想，因為我頭先落咗去啊，我唔知道個心靈點解會由小姐變咗媽咪，所以我一定會睇多次。哦，咁就要咁你要睇4次啊，好崎嶇㗎，中間呢4次，好複雜㗎。明白，一定要睇多次，最少。多謝多謝。多謝，因為其實我哋咧就有好多唔同小姐咧都有唔同古仔嘅，咁喺呢個版本嘅時候，即係未 cut 到出嚟啦。咁希望我哋去到某一個票房嘅時候咧，導演好似話會有一個加長版喎。今日導演喺度，問下係咪真嘅先？好似嘅啫。唔係其實真係仲有好多嘢冇展露出嚟嘅，即係有啲我都努力一下，因為呢一陣唔係我哋努力啊，我相信係你鼓勵緊觀眾努力一下，係咪？係啊，即係應該係大家如果中意部戲嘅，就你哋努力一下啊！喺網上 social media 講下，或者同你哋拜年啊，差唔多拜年啦，聽日咁啊，同所有親朋戚友見到面嘅就推薦一下我哋夜王，咁就你哋努力，咁你哋努力完，我哋先至有得努力啊！多謝。係啊，教大家新年第一句講完恭喜發財之後，就同親戚朋友講啊，夜王好似幾好睇喎，咁樣就會努力到，就會有成果㗎啦嚇。唔係好事，係真係好好睇。係咯。多謝。好啊，咁啊呢個時候咁啊咁難得啊，見到大家，不如我哋又同大家影翻張合照啊，好唔好啊？我哋有請我哋嘅演員們，仲有我哋導演啊，一齊同大家影翻張合照啊！你打個先咯。係啦，好簡單，我哋首先咧會影一張嘅合照啦，跟住我哋會簡單拍一個短片啊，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努力啲啊，嗌一個6個字就係咧。